你變咗啦，你先係變咗嗰個咯，你好假咯。你以前唔係咁嘅喎，嬲都係咁樣。邊一個先係真正嘅你咧？難得見我性感。Hi， 我係珊珊，我係沙律。原來香港人啊，平均每一日咧係會轉換4.7個人格面具，即係我一日會轉4.7次唔同嘅角色。 4.7、0.7係咩嚟㗎？可能有啲人轉5次，有啲人轉3次，攞個平均數。平均數嚟嘅。平均。返工又另一個自己，對住老細又另一個自己。收工去溝女又係另外一個自己。你覺得有冇一個真正嘅自己？有嘅，有真正嘅自己嘅，即係譬如性格直接啦，唔中意講大話啦，硬淨少少啦，唔中意拍拖嘅，唔中意俾人錫嘅。咁呢啲我諗係我自己咯。代唔代表你一做咗某第二啲嘢，你就係變咗？你好假，你以前唔係咁，會假㗎。但係代唔代表我就唔係我咧？嗰啲都係我啊，都係我嚟㗎。咁我係咩啫？蘇玉華講過，佢話好似一個筆子櫃咁，有好多藥材咁，抽呢一個藥材又係我，呢個藥材又係我，只不過我平時抽嚟抽去都係嗰幾個藥材。我哋有時都會貪心，我哋有啲反叛，我哋櫃冇咁容易抽出嚟啫嘛，唔代表嗰啲櫃唔係我嚟嘅喎，唔代表我呢個時候抽呢個櫃，我就會值得俾人鬧你好假，我就值得俾人話你變咗啊，點解我唔可以變更好啫？點解我唔可以多變同埋百變怪星咧？可能升咗咧，我聽到啲人話，哎呀，我唔可以咁樣做㗎，如果我咁樣做嘅話，咁我咪變咗咯，我咪唔係以前嘅我唔係可以忠於自己咯，我要堅守我嘅原則，咁樣嘅話就唔係我。我又想問啦，原本嘅你究竟有幾好啊？好到唔變得嘅咩？如果變得更好，點解唔可以變？真心諗下喎，人係會因為環境而變嘅。其實你有冇留意過，原來自己去到唔同嘅圈子，你突然之間會變咗聲嘅？係咪啊？做咩話？係咪？對住男朋友嗱，對男朋友唔同啦，對阿爸阿媽會唔同咗啦。係啊，會啊，會啊。對朋友又唔同，直接條聲已經唔同咗㗎啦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嗰啲都係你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其實每個人都係演員，生活就好似一場戲。我哋每個人都喺呢個世界不停走動，咁梗係會變啦。我聽過咩叫真我？真我咧就係喺社會呢個劇本裏面，你飾演得最多次、最熟悉嗰場獨角戲，就係真我啦。仲要嗰個對白啊，嗰個語氣都一樣嘅。但係代唔代表你飾演唔到其他獨角戲啊？唔係啊，你何謂真我就係你最熟悉嗰場戲啫，只不過。但係我見過有啲人咧，遇到啲新嘅人啦，對話可能唔同咗咧，佢會好似 hang 咗機咁㗎。係有呢啲叫咩啊？聽機咯，交流唔到咯，佢唔識得處理呢個角色咯。係啊，渣嘅演員，但係佢都係飾演緊一個好渣嘅演員。係好渣嘅演員。每個人都係一個有好多無限嘅可能性嘅演員，可以演好多唔同嘅情緒啊、唔同嘅諗法啊、感受啊、動作都可以因為意念去演變嘅。咁唔使一定要限制住角色係點樣嘅。我個角色就係咁噶啦，你嘅人生好悶啊！真正嘅自己係你可以創造出嚟嘅，可以慢慢雕、慢慢去創造。歷史可能會重演，諗法會去重複，但係如果你想個歷史唔好重演咧，你就係唔好跟以前嘅諗法去行，你先會有新嘅劇本，先可以創造一個 creative 嘅世界咯。人類嘅進步就係因為呢一代唔聽上一代人講嘢。啱啊！可能你呢刻話呢個係我，咁到下一秒可能唔同咗。其實個個都係你，但係個個都唔係你咯。好遠，真係個個都唔係你啊！因為你可以演出唔同嘅你，但係個個都係你，因為你可以創造無限嘅可能性。